一定要用呢一部，另外一部電話影先影到個電話嘅有一個綠點喺呢度，有呢一點喺呢度。呢個就係俾人偷錄，有人盜錄你個電話。都唔係淨係呢個，呢個係 camera 啦，呢個係我電話嘅 camera。仲有如果我打電話出去咧，打電話出去嘅時候都會有個綠點。唔好聽電話嘅。打電話出去講電話嗰陣時都有個綠點，啱啱都有個綠點。我而家打佢又冇，咁我知道我再打電話出去就影佢。我試下打電話，而家會唔會出呢個綠點？呢部電話，唔係呢個電話係舊嘅，都係。而家佢又冇出咯個綠點，唔通佢知道我影佢？平時打電話嗰陣時就知道我影佢，定係一有人聽電話嗰陣時咧，嗰個綠點就出現電話嗰個綠點。